失驚無神想整餅，咁啊整個 sponge cake 啊雞蛋糕，要嘅材料都相當簡單啫。咁啊3隻雞蛋，如果你雞蛋唔夠大隻，咪4隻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啊90 gram 嘅低筋麵粉，90 gram 糖，30 gram 牛奶，30 gram 牛油，1 gram 鹽，咁另外有少少 vanilla extract。材料就係咁多啦。需要一個焗蛋糕嘅盤啦，咁你可以用我而家用呢一隻7寸嘅直徑，咁啊3寸左右高啊。我呢隻咁樣開嘅，咁你當然可以，亦都可以用一啲咧活動底咁移上去嗰隻，就唔係呢隻啊，都得嘅，冇乜所謂。加啲牛油紙啦，首先要加個底嗰張。咁啊底嗰張就嗱，咁啊大致個 size 就差不多啦。咁啊想個邊容易啲黐落去咧，就可以噴少少油啦。咁啊，大致咁整備咗個焗盤就 OK 啦。咁啊，3隻雞蛋，咁就要咗啲蛋白。咁呢個要揾手擎嘅方法咧，當然洗乾淨隻手啦，就會擎得好靚嘅噃。你睇下嗱，3個黃3個白，分得好清㗎啦。咁跟住咧就要打啲蛋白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揾手打嘅，咁但係揾機器打就快好多啦。咁打到咁上下就落糖，但唔好一次過落晒喎，分3次落，咁啊落咗一啲先。嗱，啲蛋白咧打到咁樣企喺度咧就得㗎啦。加咗啲鹽落去，加大約啦少少2茶羹到嘅 vanilla extract， 跟住可以撈勻佢。咁撈勻咗啲蛋黃之後咧，就可以倒翻落去啲蛋白漿嗰度啦。咁就輕輕將佢攪翻勻佢。咁啊，將啲牛奶同埋牛油咧就 mix 咗佢，撈埋落去。咁就唔好太大力攪拌佢，因為咧佢入邊好多空氣，你唔想將佢啲空氣攪翻出嚟嘅。咁跟住就落麵粉。咁麵粉咧，你都係可以分開幾次落，唔使一次落晒。咁啊。咁落咗啲麵粉之後咧，又係攪勻佢，由底覆上面，跟住落埋最後呢一啲嘅麵粉落去。其實呢個蛋糕咧係一個好簡單嘅雞蛋糕嚟嘅。可以做咗呢個咧就做 base 噶啦，就咁食得啦。咁如果你話啊，我嚟再整其他蛋糕，譬如好似整栗子蛋糕啊、芒果蛋糕啊，咁呢個就係個蛋糕底啊。咁就盡量唔好太大力攪動佢啦，但係又要 make sure 啲粉混和晒喎。咁所以就喺個底度撥佢上嚟，冚落去。攪勻晒之後，就攞翻頭先個盤出嚟啦，將佢倒落去個盤度啦。咁我就已經 preheat 咗個焗爐180度，
咁而家就入個爐焗半個鐘頭，夠咗半小時，睇落都幾靚仔喎。嗰支牙籤鋥佢中間最深嘅地方掹出嚟，支牙籤乾淨嘅，乜都冇黐啊，咁即係熟晒啦。好，咁啊攤到佢先，咁個蛋糕就攤夠咗啦，咁啊切嚟睇睇咯，好鬆軟，相當之好有彈性喎，咁基本上就整完啦，拜拜。